今個 weekend 就同老公同埋奶奶嚟到台灣，呢個 trip 我哋就懶人之旅，全程包車。第一晚就去咗南雅夜市，呢度超熱鬧。我哋第一件事就食咗我奶奶最想食嘅臭豆腐先，呢啲汁撈喺啲粉絲度超好食啊！之後就掃街，見到乜嘢就食乜嘢。不過呢個豬血糕就真係食落去有啲奇怪。食埋個蚵仔煎，飲埋杯珍珠奶茶就 perfect 啦。第二朝一早就去咗陽明山嘅姜太公度求事業運，但係由於要尊重個廟子，所以喺裏邊就冇拍片啦。拜拜完之後就去咗呢間米芝蓮度食 lunch， 勁多人，仲係每一張台限時只可以食1個鐘頭，再坐半個鐘頭車就嚟到呢個小油坑嘅睡火山啦。今日嘅天氣比起琴日係明顯凍好多嘅，再加上喺高山，但係一嚟到呢個睡火山，完全地係暖晒啊！你望下啲水係滾噶，仲有處處都係勁濃郁嘅硫磺味啊！再坐多半個鐘頭車就嚟到呢個淡水漁人碼頭啦。嚟到呢度個感覺係勁似去咗加拿大咯，個天氣勁靚，呢條係戀人橋。行完呢條橋，我哋就去西門町買手信啦。老天祿嘅鴨舌就唔使我多介紹啦，我係重點想介紹呢一間我哋幫襯咗好多年嘅隱世小店，就係老天祿呢個位轉過嚟，舉頭望上去就係呢一間隱世小店啦。喺呢間完全唔關事嘅手信鋪裏邊嘅後樓梯行上去，就會見到呢間百年老店啦。除咗啲牛肉乾、豬肉乾好食，佢個人仲好可愛，唔講你唔知，佢已經90歲噶啦。聽日就返香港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